最近咧呢啲JPEX 呢啲事件咧，就令到香港更加多人去反思啦，中心化交易所帶嚟嘅問題嘅，咁就會令到更加多人咧都會考慮咧就用自己嘅 private key 啦，去管理自己嘅加密貨幣啦，就係我哋呢一啲 crypto 中人所講啦，not your keys, not your coins 呢個真理啦。所以我就喺 IG 度咧就做一個 survey 啦，就想問下大家就住呢一句真理有啲咩問題想我分享下睇法嘅。我就綜合咗咧，因為有啲人其實問好多人都問同類嘅問題嘅，咁我就綜合咗變成10條問題。咁我就會一一咁樣去解答啦。咁呢啲問題有啲係可能都包含幾個小問題咁樣嘅。首先啦，解答之前啦，我就都要講一講一啲 assumption，就係我就泛指所謂嘅 private keys 咧。其實因為而家大家用嘅 wallet 咧，主要都係用嗰個即係 hierarchical deterministic wallet 嗰個做法，即係你可能見過 HD wallet。其實即係就係用嗰個secret recovery phrase， 我自己中文翻譯佢做終極恢復密碼嘅，就係12個字或者18個字或者24個字嘅個抽嘢啦嚇。而家就係記嗰句噶啦，就唔會再記嗰啲好長好長嘅 private key 嘅。所以喺呢個 not your keys, not your coin 呢個 context 上面咧，我就會泛指咧大家講緊嘅 key 其實就係講緊呢個secret recovery phrase 啦。好啦，咁樣就第一個問題就係有咩冷錢包好用啊？Ledger 以外有乜嘢選擇可以分散風險啊？另外就係冷錢包如何才足夠分散啊？應唔應該多買幾個冷錢包啊？咁樣嗱，我自己就用 Ledger 嘅。如果真係要分散咧，就驚 Ledger 有咩問題啦。咁就不妨都可以用Trezor 嘅。都係喺行內好享負盛名咧，兩個品牌嘅冷錢包。尤其再之前啦，Ledger 就有一單關公災難啦，就係佢哋出嘅所謂 recovery 服務嘅，叫 recover 呢個服務。但係就算係咁樣咧，我都係認為咧，Ledger 係或者Trezor 呢啲咧都係相比起唔用 hardware wallet 喺冇乜嘢更加好嘅選擇嘅情況底下咧，都係應該要用佢哋嘅。呢個問題就入邊有提到分散風險啊，我就想提一提啦。我認為大家分散風險，首先要明你分散緊乜嘢風險。舉例如果我用 Ledger， 但我又擔心佢有啲鬼怪嘢咯，包括呢間公司有冇鬼怪嘢啊，包括佢個 device 有冇一啲結構性嘅缺陷啊。例如話嗰個 recover 呢個 service 咧，就令到好多even 係一啲OG 啦，一啲 crypto 嘅一啲KOL 咧，都挑戰佢哋啦，都鬧到佢哋爆啦，覺得好似俾 Ledger 背叛咗咁樣。咁 anyway，如果我哋覺得有一啲係 Ledger 呢間公司嘅specific 嘅風險，例如佢哋嘅管理有問題，佢哋呢個 device 有問題，尤其佢哋都有係即係 close source 噶嘛，佢嗰啲 code。我哋要分散用 Ledger 嘅風險咧，就應該係用另一個品牌，例如話 Trezor。咁我哋如果又有一隻 Ledger，又有一個 Trezor，咁就某程度上可以分散呢兩間公司個別指定嘅風險嘅。即係用 Trezor， 可能 Trezor 又有佢嘅specific 嘅風險噶嘛。Trezor 有個風險 ，Ledger 就未必有喎。Ledger 有個風險咧 ，Trezor 未必有喎。咁如果你分散用兩個品牌嘅 hardware wallet 咧，咁就可以分散到呢個品牌指定嘅風險。但係我哋就唔係淨係得呢個風險嘅喎，即係例如話我哋頭先講啦個secret recovery phrase 啦，例如話我哋用24個字嘅咁樣，咁我哋係有機會唔見咗呢24個字噶嘛，或者係俾人盜用咗，即係我哋唔知收埋喺邊度，但係俾人哋
hack 咗又好，點都好啦，係啦。即係可能我哋蠢到啊，影低咗擺咗張相喺個手機入邊咁樣，結果張相流出咗，係啦。咁呢樣嘢就唔關 Ledger 或者 Trezor 事噶嘛。咁會唔會係如果咁嘅話，我哋就變成用兩個嘅secret recovery phase 啦，分開兩個嚟到去管理啦咁樣。咁如果既係分開品牌，再分開呢個 secret recovery phase，如果用呢個方向啊，用呢個方向去諗咧，大家又可以想像下呢個 solution 就係我買兩隻 ledger，然後又買兩隻 Trezor，又每隻 ledger 同 Trezor 咧都用唔同嘅secret recovery phase。個結果就係咧，我係有兩個品牌啦，我用緊兩個品牌嘅呢個冷錢包啦。total 咧係四個冷錢包，即係四個 device，四隻嘢，四個硬件。另外就係佢哋各自各有唔同嘅 secret recovery phase，即係我要保管四組 secret recovery phase。聽落去咧就上述嘅兩種風險啦，即係包括個品牌嘅風險，同埋我遺失或者被 hack 被盜嘅風險咧，都降低咗㗎，係咪？但係又有個新嘅問題喎。首先咧，你管唔管到四條 secret recovery phase 咧？如果你將四條 secret recovery phase 都放晒喺同一個夾萬度嘅，或者寫落同一張紙度嘅，咁一俾人偷未偷晒啫嘛，係咪先？咁所以其實你有四個 secret recovery phase 咧，其實你要有四種唔同嘅方法去保管佢，就確保一個俾人哋偷咗都好啦，咁都唔會用相同嘅脈絡咧，就可以偷到另外三條。另外就係啦，你管唔管理到四隻 device 啊？可能你覺得自己管到啦，即係話我即係提出一個可能性啫。好，第三就係你係咪能夠熟習兩個甚至更加多嘅品牌嘅冷錢包咧？即係譬如話我哋用熟個 Ledger 啦，咁我哋又要學用 Trezor，係咪對我哋嚟講係咪有種負擔咧？你有冇信心兩樣嘢都可以 master 到咧？因為咧，其實你 master 到用嗰個 device 咧，都係我哋去管理風險嘅要考慮嘅嘢嚟嘅喎。即係我用得嗰樣嘢越熟，就理論上就應該會更加快去應付到有可能出現嘅問題噶嘛。係啦，當然啦，亦都可以你從另一個角度去睇，都可以話，我越熟嗰樣嘢咧，就越有可能忽略咗一啲嘢啦，係咪啊？都有呢個可能。咁我先排除咗呢個可能先。就正常我哋用呢啲 device 咧，就越熟練咧，我哋就越容易管理到相關可能會出現嘅問題嘅。所以就記住less is more 呢個道理啦。有陣時我哋有陣時將啲嘢過分咁複雜化佢咧，就會複雜到一個地步，我哋自己係manage 唔到嘅。係啦，我哋個知識上面 manage 唔到，或者係我哋時間上面 manage 唔到，或者個精神狀態啊，要用我哋好多嘅能量啊。即係舉例你即係咪10個夾萬咧？一個夾萬入邊放一個夾萬，入邊再放一個夾萬咁啊？係咪就係最好咧？係啦，去到一個地步咧，係有個diminishing marginal return 噶嘛，甚至係負數添啦。係啦，呢個就係大家要考慮嘅嘢咯。